跟住我哋要整 Marvel 嘅招牌，留意每個英文字母係黐埋一齊，所以我哋唔可以一次過打 Marvel 嘅文字，因為一次過整英文字母唔會黐埋一齊。揀右邊文字，將文字拉去盾牌下面，將文字改成 M，按住 Shift 鍵揀右下方白色點，然後向左上方拉，按比例縮細個字，將個字變成白色。重複做呢一啲步驟，直至將所有 Marvel 嘅英文字母拉晒出嚟。喺右邊揀方塊，拉去盾牌嘅下面，成一個長方體，放喺 Marvel 嘅下面。